係大家好，新嘅一年換個新嘅形象咯。跟住仲有好多市民啊、名人啊、政客啊、所謂才子啊出嚟講啦，就話：警方完全冇錯啦。咁嗰位仁兄咧，我哋阿鐘生咧係真係上載咗相噶嘛，犯法噶嘛咁。哇！呢個令我覺得啼笑皆非嘅。點解啊？就正如我打個例子，有一位仁兄無論佢係年青人也好、成年人也好啦，去便利店偷銅餅、偷銅糖，犯法啦，係咪？係人都知見報盜竊留案底啊嘛，係嘛？係犯法㗎。咁你警方去拉佢冇錯啊，冇人會話錯。咁但係代唔代表你警方可以派10幾廿架警車嗰間七仔門口，假設佢七仔偷嘢啦嚇，跟住全部人拿定支點300 special 一出嚟，叭打到和風鬥咁啦，荒謬兩回事嚟噶嘛。跟住有高姿態咁咧出嚟講，就話而家啲市民嘅道德有問題啦，傳媒嘅道德有問題啦立亂去傳閱啲相啦，上載下載啲相就唔啱啦，係嘛？我覺得就又係好離譜。點解咧？咁啊雙重標準道德。點解啊？大佬而家市民咧睇嗰個下載嗰個唔啱，報紙傳媒報導嗰個唔啱，但係你呢啲拍出嚟嗰啲就好啱，荒謬簡直。大佬而家唔係人揸槍指住你拍過，你自願去拍啫喎，大佬冇錯，應該係尊重私隱，你有權拍冇問題。咁但係一穿咗出嚟啦，又亦都唔應該話怪呢啲人士拍嘅。其實如果你開放啲嘅社會嚟講，咁但係更加冇理由怪人去睇去報導啦，係嘛？啱啱先？你唔去拍，邊有得報？邊有得去討論啫？人哋邊有得去講你有上載下載啫？啱啱先？如果你話道德有問題嘅，咁即係呢啲拍嘅人參與人，佢自己道德都有問題咯。你話咩人啫？呢咪雙重道德標準咯。就正如好似我記得冇記錯，好似阿詹叔已故嘅詹叔有講過呢就正正就係中國傳統落嚟嘅道德標準啦，倫理標準啦。點樣雙重標準法啲咩聖人名人才子君子做嗰啲咧，下流嘢咧就叫風流。啲草根階層啦，冇乜文化嗰啲咧就下流，咪又係嗰啲嘢嚟。呢啲唔係雙重標準係乜嘢咧？如果道德都雙重標準嘅，你仲攞道德凌駕一切，凌駕埋法律喎，死得啦！仲有就係而家正嘅問題就係話呢件事啲淫照事件咧，就道德凌駕晒所有嘢，包括晒法律，包括晒性。呢個好荒謬嘅，因為法律其實係建基於一定道德基礎上㗎。所以我哋見到全世界法律都唔會話殺人放火奸人老豆係啱㗎。只要係一個法治社會，絕對唔會啱，甚至乎中國都唔會話啱啦，係嘛？一般嚟講，香港好多時成日話大陸落後啊嘛，係嘛？佢都唔會話殺人放火奸人老豆係啱啩？點解啊？因為法律係建基於道德上㗎嘛。當然啦，佢道德標準咧相對係低啲嘅。咁如果你連一個法律都唔去遵守、唔去尊重嘅話，咁你講咩道德啫？咁其實就荒謬嘅，關咩道唔道德事啫？大部分市民我相信都只不過因為好奇心態上去睇下，咦？呢啲係名人喎、明星嚟嘅喎，到底搞咩咧？點樣淫照法咧？不過好可能係一個好奇嘅心態，睇下到底發生咩事啫嘛。就正如如果你有一日，我哋啲首富咩生或者李生咁啦，行街撲喺度，撲親個鼻，撲崩咗個鼻，流晒鼻血，俾人影到擺上去，可能都9萬幾人上去睇㗎啦。咁唔通呢啲相又淫褻不雅咩？係嘛？咁當然我可能唔排除有啲人幸災樂禍，哇！我都好憎李生嘅撲親就好啦，拍晒掌啦，咁有啲咁嘅心態嘅。但係大部分市民唔會㗎嘛，純粹話呢位名人嚟喎，有錢佬喎，撲親嘅話，我睇下咩事啦，係睇下咩事啦，呢個心態啫嘛。同樣道理，呢啲淫照咪係咁。講真係要睇嘅，大把334點買嚟睇啦，人哋使乜睇你啫？係咪先？荒謬嘅，唔通話陳生嘅拍攝技術、拍攝技巧零舍好，我又唔信啦。咁呢個好奇嘅心態，關你道唔道德咩事啫？係動物都好奇心態㗎啦。你咩道德都冇用㗎，你根本就揾嚟講。仲有就係咧，警方 detention 咗，拘留咗，英文 detention。我哋阿中山8個禮拜原本話要，最後得2個禮拜啫，當然放咗啦又係荒謬嘅，話佢涉嫌又話假卡成啦，發布相片啦，咁諸如此類。話就算真係涉嫌佢仲假卡發布相片我咁耐以嚟未聽過要 detention 拘留8個禮拜，唔准保釋啦。大佬，加佢唔係嗰啲大賊悍匪，有槍有剩會着草隨街掃嗰啲喎，大佬係嘛？就算係洗假卡都係一個訛騙，商業訛騙啫嘛，係罪行，唔係話啱錯啊。
犯法啦。都冇理據要 detention 人哋8個禮拜啦，冇嘢係嘛？咁都唔係錯。但係問題仲有啲家長啊，有啲教師啊，啲議員成仲係撐啲警方，話佢完全冇錯，絕對啱喎。咁既然係咁啱啦，咁小弟咧就想送少少禮物俾我哋嘅警方，就係一個分口同一個 R 啫。嗱，咁啊，即係點啊？即係咁啦。未送之前，我哋有 police， 送咗之後，我哋加個 R， 加個 hyphen， 叫 police，police，pro 就 pro 啦，即係 professional 咁解啊。呢個字唔解啦，自己查啦嚇。我哋將送俾佢，送一個 R， 一個 hyphen 俾佢啫，唔多啊。嗱，咁如果各位覺得呢段片咧，即係有啲見地嘅，咁通知下街坊睇下咯。多謝各位。